在媽私房菜啊！咁我哋平時煲湯咧，成日都會落蜜棗啦，咁希望個湯甜啲。咁但係其實咧，蜜棗都係用糖去煉製嘅，咁所以其實咧都唔係話十分之健康。咁所以咧，我平時煲湯嘅時候咧，如果我想甜啲，我會用其他嘅嘢去取代嘅。今日咧，我會整個冬瓜湯，你可以買咧大概1斤嘅冬瓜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用呢啲咧比較甜嘅蔬果，即係譬如好似木瓜咁樣去取代蜜棗啦，又或者咧唔用木瓜嘅話咧，我平時會用蘋果嘅。好啦，我哋一齊整呢個湯啦。水滾之後咧，我哋就轉中火，半煲水，預先飛咗水嘅豬骨，一塊果皮，石盒大概6粒，太多嘅話咧佢會苦嘅。另外咧呢啲赤小豆半碗，擺晒落去。因為冬瓜連皮需要煲耐啲嘅，所以咧我會先落冬瓜，咁要煲半個鐘先。咁半小時之後咧，我哋先至再落木瓜，再煲半個鐘嘅。